啊，今日好多謝大家過嚟啦。咁啊 ，Jadus 同佢一齊合作，咁啊搞咗個活動。咁啊，介紹下啦。咁啊，阿耀啦，大家好，大家好。應該可能大家有冇上過嚟啊？如果有上過嚟，可能都認識阿耀啦。咁應該有部分應該上過嚟。係應該有啦，係咯。咁我就呢388啦。咁啊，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參加啦。咁啊，今日即係我諗都題目都講咗啦，睇個 NBL 係加呢個 Sunyata 嘅新嘅有時嘅新嘅叫X 系列啦嚇嘅線材係啦。咁啊，好似真係公開都第一次咁樣做咗。係啊，第一示範，因為我哋初步都係嚟咗啲嘅少量嘅貨品，即係未話好多嘅，就未達嚟我等供應嘅。但係我哋試都做個測試，發覺係可以，呢個配搭係唔錯嘅，所以我都同你哋大家第一次聽咯。咁啊，叫我琴日嚟咗聽咗下啦，即係一齊大家一齊聽，因為我都未試啊。咁啊，純粹即係今日大家一齊聽啦。咁我哋今日咧都會播下啲音樂啊，跟住會慢慢去介紹下啲器材啊，咁樣咯。播首歌先，大家感受下個呢個系統個氣氛，好唔好？好啊。咁我揀首呢個嘅好多人都話聽 NBL 咧播呢個古典同埋鋼琴咧係好突出嘅。係。今日唔止係鋼琴，係一個雙鋼琴添。演奏佢係玩Rachmaninoff 嘅 Symphony No. 2。係。兩個演奏家都好出名嘅，一個係俄羅斯嘅Trifonov 啦，同埋美國嘅 Sergio Babayan。係。兩個高手，睇下大家擦出咩火花，大家睇下雙鋼琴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好。而家我哋係播串流先嘅。係。啱啱播咗張碟咧，就係呢一張碟啦。大家覺得點啊？哇！我喺側邊聽我都覺得成個鋼琴好似坐咗喺度咁樣，都幾勁。佢個排位咧，佢係一座喺後邊，一座喺前面，跟住咧兩個好似打對面咁樣彈啦。所以聽到應該係一個係咁樣後邊，一個向前。前面嗰個咧就後生啲嘅 Trifonov 係啦。後邊嗰個咧就年紀大啲嘅 Babayan。聽講話係佢師傅嚟嘅喎。有咁講嘅，即係係啦，係咁講係啦。所以呢個都錄得幾好啊，真係。係啊，成個鋼琴好似兩個咁。係兩個鋼琴，係好 grand 同埋個能量感其實都好犀利啊。係啊，即係好 grand 嘅感覺。唔知大家覺得點啦？嗰個感覺好強。咁啊，點解一開始係播呢個串流咧？因為咧今年其實 NBL 咧就喺呢個慕尼黑咧就發表咗部新嘅串流機啊，C41嗰個串流機。咁咧就係我哋今日就係用咗呢部。咁啊，要睇下講解下，呢個係真係最新嘅咯喎。係啊，佢叫 C41嘅Network Player 啦。咁當然而家玩串流一定係 Room Ready 啦。係。基本上佢除咗 streaming 之外咧，都有其他數碼輸入嘅。係。都譬如包括 transport 啊、USB 嗰啲都冇問題。咁當然個制式梗係要起碼現在而家係最 update 啦。普通嘅一般嘅 DSD 啊，你要聽嗰啲大部分嘅 file 都係可以重播到啦。同埋點解會今日嗰個配搭，好都其實都好特別嘅，大家見到 Reference Side 嘅610D 前級，即係叫 CD 機咧，可能我暫時今日當 transport 啫，係個 N Side 一嘅 CD 機 Low Line 嘅。咁下邊咧呢個 C41咧係新嘅叫 Cadenza Line， 咁咧其實3個系列同場出現嘅。咁好似有啲奇怪喎，點解？但係因為點解咧？因為廠咧都同我哋提嘅話，初嚟到部機都我諗都係叫一個比較低規嘅 model 啦，相對好似。我都覺得好似應該一般都係應該唔夠上面嗰啲嚟，但佢話唔係，佢呢部機佢用咗好多心機去做，係一個好優質嘅network player 解碼係好出色。頭先聽到大家嗰個音色啊，嗰個對比嘅平衡度係做得都相當好，絕對唔係一個低系列，但係絕對係一個好高性價比嘅產品。所以今日出現咗呢個咁特別嘅配搭，亦都大家聽到唔同你講，你都唔諗到呢個呢部出聲嘅解碼原來係一個相對喺呢個產品裏邊比較低規嘅產品。低規產品。咁陣間播 CD 都係用埋去做解碼。冇錯。即係話除咗個串流之外，仲可以做埋解碼嘅功能。係啦。我明白。咁我又播下我嘅選擇好唔好啊？好啊。咁啊，其實咧今次搞嘅 show 咧，咁啊有朋友咧就 send 咗個message 俾我，又想點播。咁啊其實都啱嘅，我都絕對接受點播。咁啊點播啲咩咧？咁咧佢阿 John Williams 咧，咁其實之前咪同呢個維也納啊幾個大樂團都有即係有啲錄音啊。咁啊其中有一次就係呢個維也納交響樂團啦。咁啊都錄翻佢嗰啲電影音樂啊。咁啊今日咧我就播咗一首。咁啊呢個咧希望即係叫做爆棚少少，咁啊大家聽一聽，試一試呢個睇
下組合會點樣啦。咁啊嚟啦！邊個係未聽過呢個 MBL 葫蘆喇叭㗎？全部都我未聽過啊，都有朋友未聽過，所以今日嚟啊！但係都大部分聽過喎。因為可能音響之我哋都呢個我哋知嘅動作。咁啊，大部分聽過咁應該好熟悉㗎啦嚇。可唔可以聽過嗰啲幫我出嚟講解個喇叭嘅工作人員？你有冇幫手？我又成日覺得咧，好似好熟悉，但係好似好唔熟悉，係咪啊？即係我諗，就可能有都好多朋友聽過，但係好似好熟悉呢對喇叭，又好似好唔熟悉喎。其實真係好多嘢想問。佢當然個歷史都好長。或者我問一樣嘢先，其實呢對喇叭使唔使擺位嘅咧？你話360度發聲嘛？要嘅，都要㗎，都要嘅。嘅。其實大家好多人咧就好似有啲好恐懼，坐360度，哇唔知點樣擺喎。係咯，係咯，其實同傳統一樣嘅啫。哦，一樣。即係問題佢個套就唔需要考慮套煙問題。而家套煙咧，我哋有視覺上望落去，即係有少少立體感啊，有少少斜度咁啊，舒服啲啫。係。佢平擺都冇大分別，因為本身佢係一個葫蘆咁30度咁樣，由好多塊片組成咁樣。聲波咁擴散咧，係套煙係冇嘅。呢個照傳統喇叭咁都係，首先都係定咗個後長距離啦，跟住再定呢個兩個喇叭嘅距離，即係睇下個密度啊，有一個人聲質感啊，質感係啦，一樣擺法，冇咩唔需要特別好，即係唔使係玩呢個喇叭唔需要驚慌 ，OK， 唔需要驚慌。咁有咩特別上嘅設計有咩特別咧？其實呢個喇叭，其實呢隻喇叭係一個4路嘅喇叭嚟，佢裏邊咧就係一隻12寸向下發射喺個氣腔度滲出嚟嘅低音。咁你高音啦、中音啦、中低音啦，咁佢全部都係一啲嘅唔同嘅物料啦。高中音係用啲嘅 carbon fiber 嘅，即係碳纖維嘅片，一塊片咁樣。大家見到啦，呢個係一個呢個中低音係鋁合金嘅片。本身咧佢就係佢個原理咧就佢嗰個磁石嘅音圈咧就喺下邊嘅，上面係固定嘅。咁你推動佢咧，咁佢咪跟住會縮起脹咯。嗰啲片咪脹向外，跟住咧又縮翻去脹向外。咁即係同一個單元嘅原理係一樣，不過問題咧，佢就做咗個好似氣球咁樣發聲。上面佢主要係喐動係喺下邊喐動，咁咧變咗一個咁樣脹縮嘅原理，就製咗一個嘅sound wave 出嚟。咁大家冇睇咗喎，其實攤翻出嚟，你嗰啲片嘅面積好大。係，大家聽到咁 grand 咁有能量嘅聲音，唔係話即係咁簡單。呢個攤出嚟，我諗都有。我覺得都有，即係有可能有成15寸嗰頭㗎，攤出嚟有幾？因為個波咁大，係啊，個波攤咗啲片好大，所以佢出嚟當然啦，個能量就唔係全部向晒你嘅，係有啲喺側邊向後邊嘅，但係出嚟個空間咧，方向感個能量感都係唔係你睇個 size 唔似咯，係唔嘢少啦。咁個原理發聲原理咁啊，仲有低音咧，下邊嘅低音咧12寸咧就向下。個單元咧就咁樣裝，向地下一個密封箱喺呢個窿度咁滲出嚟嘅。最特別呢個特點係咩咧？佢嘅低音原來係冇分音器嘅。哦，係啊，係冇分音器嘅。OK，佢係用佢呢個機械式嘅原理，個箱嘅切割個 size，令到佢銜接翻呢個中低音。相對個低音唔係咁難推。係最難推咧，係喺呢一部分。而家呢部分，即係呢啲鋁合金咧，大家冇睇以為好脆弱嘅，真係好硬，好硬嘅。你要推到佢好咧。你一般嘅擴音機會唔係咁容易咯。呢部 M 咧，今日呢個叫9008A，係佢仲有一部叫9011，係大概再長多3分1度。咁點會有兩部咧？咁其實最出先咧係9011出先嘅。係。咁但係冇錯啦，係㗎，嗰個係相對嚟講個控制力咧能量係最強嘅。但係好多人咧就見到嗰個深度啊，驚咗屋企都。因為你諗下咁深嘅話咧，好多人哇，好突出嚟咁多，好踢嘅，所以呢個係屬於一個妥協版本。但係如果你個空間唔係話真係去到好大，要聽到好大嘅能量咧，
呢個都係絕對足夠。頭先大家都聽到啦。係啊，其實呢間房都好大嘅，坐咁多人係冇問題嚇。咁同埋咁啊，我又播下嘢啊。好。咁啊，頭先一嚟到話咩播古典啊，播呢個鋼琴啊，我就今日咧其實之後咧就冇咩古典㗎啦，因為想考下佢啊嘛。你既然播古典叻，咁我唔使聽啦，我哋都知啦。咁我今日咧就之後咧就播多啲人聲啊，其他嗰啲 jazz 嗰啲嘢。咁我揀咗一個咧就我成日叫呢個女歌手咧叫怪雞女歌手啊。陣間你聽下知佢叫點樣怪雞。咁啊，叫 musical Luda。咁呢個係一個意大利嘅女歌手啦。咁佢通常咧會夾一個大提琴手會出一啲碟啊。咁今日我揀咗一隻咧I Will Survive。咁啊都係好發燒嘅。咁啊大家聽一聽啦。咁又有牛筋啊，有女聲嘅。幾啲阿巴其實唔係好大嘅啫，可以看過冇。頭先我都想講話，其實呢個網咧，當你拆走咗之後咧，好細㗎咋，就會覺得唔係好大堆嘅啫。因為點解佢講到細咧？因為佢係一個無雙嘅設計。係，其實即係點講咧？譬如大家諗下一樣，你用幾多資源，用幾多物料，用幾多科研去做一個好結實、好重嘅箱，令佢對抗個 resonance 嘅諧振啦。佢個方法就係冇雙，索性冇雙，咁就無敵啦。所以大家聽到佢嘅聲音咧，嗰個 harmonics 個聲尾咧係一定係比一般喇叭長，因為佢冇個雙去吸咗你嘅能量。所有嘅雙幾靚嘅雙都會對個聲波，對佢震動能量係有干擾嘅。係啱。問題係大家做到干擾係最細啫嘛，所以點解啲雙而家出到咁重、咁堅硬就係咁解。但係佢個解決方法就係 nothing。聽傳統喇叭咧，因為佢個單元咧仲會向前噶嘛。啲能量係 forward 㗎嘛，覺得哇過癮啲，好紋身，好鋭利，好濕，冇錯。你嗰個係容易啲嘅，但係呢個咧都唔係話唔可以。但係可能有少少限制，就係話如果你能夠做到即係一個長方形嘅廳咧，左右係比較上對稱啲咧，反射對稱啲咧，佢都係可以 sharp 嘅。頭先你聽嘅 image，佢都係佢嗰種 sharp 咧係真嘅 sharp。真嘅 sharp。大家記住喺我度講嘢咧。我唔會好似個錄音，唔會個錄音一點好似釘咗喺度咁啊！其實都係一個擴散嘅形態，但係又會有個立體感，即係佢就係做呢種感覺咯。OK，咁啊到你揀下歌咯。好，咁我會揀隻咧比較嗱，我有一日咧喺度早幾個月咧喺度，大家喺度食完飯喺度幫佢飲杯咖啡。有時我成晚中意喺度彈翻幾首咯，彈翻幾首自己彈翻幾首。咁但係聽 jazz， 大家佢你知咧 title 咧佢就會彈啲係啊 recommend 嘅 album 出嚟。如果突然間話 Louis Armstrong in London live at BBC 喎，未見過嘅喎，係啊，喺啲未見過，咁我播嚟聽，哇，好好聽嘅錄音，好正。雖然係 mono，但係佢就話佢係原來1968年錄音。即係叫做 Louis Armstrong 嘅後期。係咯。所以佢聲音咧，佢把聲應該係比較係老成啲嘅啦，冇後生咁鋭利嘅感覺咧。但係個錄音 mono，但係非常之出色。你聽翻嗰首 What a Wonderful World 咧，我相信呢個係我聽過，好多朋友聽過係最佳嘅演繹。OK，咁啊聽下啦。What a wonderful world.